歡迎大家嚟到卡斯維加斯，我係阿金。今日咧又開高達，點解咧？因為咧 GD01咧佢 reprint 咗，咁啊出邊個價好抵啊，2嚿零3嚿我就入咗2 pack，因為我都仲有啲嘢仲需要嘅啲卡，咁啊即刻開嚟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我需要啊！咁我今次需要嘅咧就係2張嘅 LR 嘅 Freedom。咁咧，我哋就玩開晒出嚟啦，2盒開晒出嚟。咩想撈埋嚟？係啊，冇有錯。你有冇睇麻城？咩啊？有冇睇麻城？啊有啊有啊，請遠離賭博。初牌咁樣使，我哋咁樣講人名得唔得㗎？嗱，呢度就應該有40包嘅，咁就好啊，你手啦。好啊，唔該。唔使啦，不如就咁邊包開咯邊包啦。好，即刻開第一包嚟睇下先。垃圾嘅我回收垃圾。我要 LR 嘅 Freedom 啊，跟住啲卡係一樣嘅 reprint。reprint 係啦，純粹 reprint 啫，係啊。咁睇下做唔做到好嘢。喂，sorry， 係呢張，俾人 fix 咗添。呢張閃嘅放呢度啦。係啊，好好好。都喺畫面㗎嘛。係。咁啊，點解？因為要追卡啊。因為我未 reprint 之前，只係買咗1盒啫，所以有好多卡都缺嘅，全部都係靠 beta 版嗰啲嚟補救。所以我出邊中咗第一張 LR， 但係唔係 Freedom 咯，係風鈴咯，搞錯啊！風鈴都好有型喎，其實。風鈴都型啊，風鈴係啊，不過我冇睇佢嗰張，冇睇佢套卡通片啫嘛。喂，咁快開第一張 LR， 我要 Freedom 啊 ，Freedom， 因為我嘅卡牌卡組嘅要，我就玩藍白嘅。咁我之前都比過賽啦，咁啊，我覺得係有一定嘅攻擊力嘅，但係始終冇大機啊，全部都係細機仔，所以咧就呢張都有用，呢張我玩自護紅綠嘅都有用，呢個駕駛員。好，呢個銅碎冇啦，幾年銅碎閃都唔閃嘅喎，閃。好，要閃嘅。閃啊，閃嘅係閃嘅，閃嘅質地。係啊，閃嘅質地，但係閃得，會黃色會唔會又係 LR 咧？正話嗰個黃色 LR， 希望係 Freedom， 我真係好想要 Freedom。21未係 Freedom， 54唔係 Freedom。哇，好靚！唉，係獨角獸2號機啊！妖女，咦？黃色係 LR 喎，咁即係開黃色嘅就可能會中 LR 咯。唉，第2張都唔係。有幾多張嘅一盒？1盒4，好似啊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太耐冇開過啦。Freedom 真係自由高達。係啊，自由高達。好，呢張都有用嘅，呢張玩 W， 咁啊抽5，因為呢而家Gundam咧好少女牌嘅係，好少女牌嘅牌，所以就已經係呢啲就難能可貴。太陽炮啦，33咩嚟㗎？哦，呢張係Gundam Seed嘅，呢個有先制攻擊都唔錯。喂，中咗張私家，不過係賣30蚊嘅啫。上次都有。係啊，上次都有。做私家咁啊，仲同一個機 R78，嗰個第2部嘅佢。好，繼續，又中啦，又中 C 啦。加個估估，新啊呢個係 base 嚟喎，新 base 嚟喎，我未見過。你做咩嘅啫？嗱有頭啦，係駕駛員，揸呢個薩蒂娜嘅駕駛員都有用啊都。跟住就係 wing 啦，坐低好嘅，睇到嘅。另外一張 LR 唔通又係 C 嗱，中 C 都好啊，中 W 唔係中 C， 中 C 就當然最好啦。5飛喎，唔通真係 W？ 5，哎呀 ，W 嚟㗎57，又係中呢張。我已經第4張嚟張，呢個張2畫添，我仲要，哇，好不利！突然間覺得好不利，唔通真係開一張 Freedom 俾我？唔好咁啦，喂，又開中1包啦！哇，搞掂，齊啦！要 Freedom 唔該，唔好俾垃圾我。33喎，哎又係希羅，唔係喎，阿寶嚟嘅喎，LR 加喎，係新嗰隻高達嘅2圖。喂，呢張雖然我冇用，但係
唔知值唔值錢嘅咧？應該部機唔勁就唔值錢嘅啦，而家好好現實。好現實，真係好現實，真係好。因為有啲閃卡可以賣到200幾蚊一張咯，但係加嗰啲可以賣，有啲係平到百零蚊張咯。我又係，口氣開晒8包。咁我其他嗰啲賣出去啦。喂，Freedom 啊，唔該，真係 Freedom 啊，唔該。通常想要嘅嘢就正義高達 Justin 係 C 啦，但係唔係 Freedom 咯。呢個有張 LR， 而家幾多張？而家有1、2、3、4、5，仲有3張可以喺呢一堆入邊。喺呢堆裏邊。如果中2張 Freedom 咁就哇！你手氣咁好嘅？好。呢張係咩嚟嘅 ？Freedom 啊，唔該，真係 Freedom 咧 ，please。我錯啦，我唔應該。咦？又話意圖？咩意圖啊？唔係最低嗰張。最低嗰張，唔係喎，呢張唔係嚟嘅喎 ，R 嚟嘅喎。誒嗱，終於有唔同啦，係黃色底，但係唔係 LR。唔通喺紅色底度？喂，又中多張哦，第2盒嚟嘅，但係點解都係高達？點解都係 RX78？你唔俾第二啲我嚇？雖然我中意元祖高達啫，呢張係 R 嚟嘅呢張。等陣先，攤開少少先，你好啲。好啦，我哋快啲啦，睇過晒嘅呢啲。誒，呢張有用，呢張魔霸嘅主人啊，我有魔霸咁啊，自護嗰邊有用嘅呢張。所以咧，好嘢，好唔該。好叻，直接開後面啦，實底啦 ，Freedom， 喂，卡卡你 OK，冇㗎啦，跟住嗰啲。冇㗎啦，係啊，哦，嗰啲係白卡嚟㗎啦。嗱，黃色啦有，最緊要 flow 到，喂，真係能量卡 ，Freedom 啊，唔係阿盧啫，好。唔通就此喪命？買2盒都冇 Freedom 嘅話，我出去收算啦。而家係90蚊一張，貴嘢。4646係咩嚟㗎？4646，中咗第1張啦！終於中咗第1張啦！聽到你嘅呼喚，中咗第1張啦！可以，去啊，小心啲就得㗎啦！哇，恭喜你！中咗第1張46 ，yes， 機械人，一陣間俾你睇。好，我哋繼續拆。今鋪中唔中翻1張，跟住46啊，要46。誒，殺古斯 ，OK， 殺古斯。我已經係雖然撈亂咗，但係抽面嗰扎。wing 啊，喂，魔女 OK 啊，魔女花架。繼續嚟，俾個氣勢。有阿盧嚟嘅學完啦，魔女水星嘅，其他嗰啲白卡唔睇啦，大家都唔會有興趣睇噶啦，最緊要睇我開中啲咩嘅啫。高，誒，另外一張魔女水星，睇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仲有2張，應該仲有2張嘅 LR 嘅，係啊，睇下2張嗰2張 LR 係乜嘢啦？有一張意圖嚟嘅 LR 我係白色，哎呀，又係魔女。白色，誒呢個係我都唔記得咗呢隻叫咩，不過係 seed 嘅，都有啲用嘅。我諗住組第2個牌係 seed 同埋咩咧 ？seed 同埋乜嘢咧？唔記得咗添。誒又中多張，哇！有啲泛濫啊！嗰部機暴風，跟住呢個隱形嘅有先制攻擊都有用。好啊，我翻嚟啦。翻嚟。有冇中多嘢？未有中住，你翻嚟可能就中啦。哎呀，卡卡你6張啊？爭2張，照道理。白色得㗎啦 ，keep 住白色。誒呢張係 R 嚟嘅，呢張完全睇。誒黃色啦，另外一包黃色。
高達冇啊，白色啊，紅色邊喎，慘啦！呢張咩嚟㗎？呢張係呢張係暴風高達，係 LR 唔係 Freedom。Damn， 好似冇乜用，有一個機會，好似冇乜用，未知，但係要睇係啊，可能好有用。我見有人用過嘅，我見係啊，我打嗰陣時，我對人哋嗰陣時有人用過嘅，仲有一個機會，哎呦，唔係嚇死我，咁高戰力嘅，仲以為係我要46啊，白色嘅46，OK 46，其他我都冇啦，係啊，冇啦，90蚊好貴啊出邊。白色 keep 住白色，白色唔係，因為3 level 嘅，唔係 LR，唔該。又要心中有 freedom， 有自由啊！紅色，呢張都好，呢張有用嘅呢張。係啦，我哋有9分鐘，睇下可唔可以開得晒啦。freedom，冇啊！神龍高達都好，跟住啲實地嗱細青瓜叫做，冇大青瓜，但我唔要大青瓜住。我要 freedom 啫，全人類都要 freedom。白色R，OK， 好，跟住繼續嗱，呢個係佢嘅駕駛員，正話嗰個研究緊。呢張鐵拳制裁 ，OK， 鐵拳制裁都有用嘅。我要同時間競賽啊，因為張卡定翻8分鐘嘅。夠啦，8分鐘。哇，好緊張，黃色，白色啦，唔該，白色 freedom 係白色啦，但係31唔係出咗啦。魔霸嘅意圖咯 ，R 嘅意圖咯，唔係 LR 咯，但係 R 嘅意圖咯，賣50咯，即係。唉，難道我真係要出90蚊去買？我唔想喎。其實我琴日去咗天悦嗰度，我就好掙扎啊！90蚊、100蚊。好，個音樂。sorry。琴日你天悦咩話？琴日天悦係見到呢張 freedom 就賣90蚊，咁我好掙扎咗好耐，究竟我買2盒好啊，定係買 freedom 180蚊2張好咧？因為我要2張就夠啦。仲有嘅，但係唔係喎，但都唔死。佢仲俾希望你喎。冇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10張啦，有9，仲一張喎。9，因為呢張係 R 嚟嘅，R 加嚟嘅張，唔係 LR。佢俾機會我，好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先，有少少毛喎。少少毛喎，等陣先。咁樣睇到啲。哎呀，正話呢個係 R 嚟嘅，魔霸都齊啦。琴日都想買魔霸5蚊，咁樣就諗咗好耐，跟住又覺得買2盒一定會中嘅啦。點知真係中咗3張魔霸，咁就夠啦。咁智戶嗰邊就可以唔使嚇，唔使再買啦。好 R。正話有人話細聲少少，好彩啫，唔係我哋，我以為我自己好大聲。唔係，隔離嗰邊個音樂好響嘅，成日都好犀利。佢哋唔係第一次咁樣嘈。原來係啊！仲會唔會有希望啊？佢冇理由單數噶嘛。 2盒應該唔會嘅，希望你中。freedom。而家中咗2張意圖，係啦，2盒中2張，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。雖然唔係中靚嘅，呢張都有用，呢張係澤多軍嗰邊有用嘅卡嚟嘅。好，仲會唔會見到黃色卡咧？白色喎，呢張，呢張賣咗，呢張賣咗啦。呢張因為實在太過有用，所以我哋走咗去買。不過好彩係10蚊4張。就唔係嗰啲靚卡，哎呀冇啦！呢張又齊咗呢張。係咪冇普畫㗎嗰張？即係一定係邊張？你要嗰張咯。唔係呢張係普畫嚟嘅，佢仲有一張係啊，仲有一張2畫係。哦，但係普都幾靚。係啊。
同埋實用率好高。白色唔係喎，渣古馬沙嘅渣古好，但係佢鋪都有粒特紋喎，嗰張都靚真係。剩翻6啫，剩翻6包。冇啦，馬西。第5包。喂，仲有一張 L 咧，係喎，應該係雙數噶嘛。杜拉道 Magic Pack，Magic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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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ack， 大魔鐵球，係啊，好快，仲有3分鐘㗎，搣埋呢3包，還我一個願望好冇？還我一個願望，我要自由啫，我要還咗你半個。半個。都係 R 嚟嘅，自由，自由，加油，自由，自由啊！説好的自由咧，俾半個自由我咯。我唔想出去買，唔該，同人換。白色嘅，白色嘅。哎呀，唔係。咦？咁真係呢盒係，呢一包係嘅咯。如果係嘅話，係嘅咧。沉龜底。摸下先，係嚟嘅咧，但係唔知咩顏色啫。藍色。即係高達啦。哦，唔係喎，係 Unicorn 獨角獸，係爆發形態。佢有一組都幾好玩嘅呢隻機係，佢未爆炸咩？未開晒啲裝甲嘅時候咧，佢係可以打咗先，然後再 call 佢出嚟，咁就唉冇 freedom，唔開心。你唔係玩藍色白色咩？係啊，但係我冇用呢部機，我而家最主要用呢一部機。呢張90蚊，呢張值真係好掂。好啦，我睇下其他嗰啲可唔可以換到張 freedom 出嚟啦。咁啊，我都啱啱好10張。咁我真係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係我嘅首選，之後就係獨角獸、加魯高古馬沙版、魔霸係2圖嚟嘅，好似值30蚊，但係有人用嘅。呢張係暴風正義高達2圖嘅高達，幾靚。呢張我有4張呢張，但係因為佢係8 course 啊，所以好難放到4張落去，都係放1-2張嘅啫。之後呢張係妖女，係獨角獸2號機，呢張都有人用嘅。呢張係堆墳嘅，堆墳然後佢會企翻起身嘅可以。跟住最後風鈴好常見嘅，風鈴係常見開到，唔係常見喺個戰場度見到。好，之後就係2張嘅能量卡，一模一樣。佢唔俾第2部機我喎，佢真係好啦。今日就開咗2盒，咁睇下我有冇機會再買多盒啦。如果冇機會嘅話，我收咗佢算啦。總有嘅。因為10月就出 GB02啦，即係第2代啦，第2集啊。所以咧就我睇下啦，係啊。如果開到都係開到1盒嘅啫，咁樣就希望大家中意高達呢隻卡 game 啦，係啊。我覺得好玩，我覺得係啊，同埋好多回憶啊，係一個高達迷嘅回憶。咁啊，中意我呢條片嘅就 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中意高達嘅朋友啦。